好啦，翻嚟今日嘅把歌談心咯噃。今日同我哋傾偈嘅呢位朋友呢，係一位電視紅人嚟嘅。咁啊，平時見佢呢都係獨來獨往嘅。咁究竟真正佢又會係點嘅呢？翁美玲你好，你好。第一次傾偈啊，嗬？我同你係啊，但係我好似識咗你好耐咁啊。我都好似聽過你個名好耐，係咪真㗎？真嘅，我成日諗住呢個咩人嚟嘅咧？我好少見報喎，照計我見報率極低。唔係喎，真係嘅。我咧就第一次認識你嘅時候咧，就係即係當我哋身在加拿大啦。咁啊就啱咧，就啱考完試啦。咁有成個月嘅假期喎。咁我哋啲同學嗰邊冇乜嘢好做㗎啦。咁有啲咩可以令我哋咁興奮嘅咧？咁結果咧，我哋就夾錢就租啲錄影帶，就睇到呢個叫黃蓉嘅女仔啦。你知唔知我幾晚冇瞓覺都係睇你哋？多謝先。所以我而家一到夜晚即係眼瞓啊，或者係啲捱通宵嗰啲時候，我就諗起嗰套電視劇。係啊，我諗到而家好多朋友心目中即係印象依然仲係好深嘅，會唔會？都會嘅，即係劇集嘅問題就係因為可能係長篇啦，咁同埋呢個角色咧就響金庸嘅筆下咧，的確係寫得好好嘅，深入民心啦。咁啊令到今時今日好多人咧都係叫翻我黃蓉呢個名。係啦，我知啊，到而家仲唔係叫你翁美玲嘅，叫你黃蓉咁。甚至乎即係工作啲朋友咧、同事咧，咁以前我有個花名嘅，咁係叫 Yellow 翁啦。係咩？因為好啱啊，因為我又姓翁啊嘛。係喎。咁我嗰個蓉啊可以叫翁啊嘛。係喎。咁啊黃色噶嘛 yellow 啊嘛，咁始終而家啲朋友都係喂 yellow 翁埋位，咁樣嘅，咁啊好自然同埋好有歸屬感嘅，聽到呢個名。嗱，我諗咧就講呢啲咧就好似哇追憶翻好耐以前嘅事，但係其實原來講翻轉頭唔係好耐嘅啫喎，你做咗2年幾耐？2年嘅就係。唔係做咧就做咗差唔多2年半到啦。但係黃蓉呢個角色係2年到啦。但係講真啦，如果2年半嘅工作經驗咧，就有今時今日嘅成就咧，我諗好多朋友都會覺得係好難得嘅一個事情啦嚇。都唔係嘅，我諗呢啲都係大家即係對我嘅支持啦，令到我有今時今日做得咁開心。嗱，我有一樣嘢想問你啦。嗱，你以前有冇參加過咩訓練班啊？有冇話跟過咩名師啊學呢一個演話劇咁樣啦？咁而大家都公認咧就係做電視劇呢樣嘢咧就要浸出嚟㗎，嗰啲演技啊，嗰啲味道啊，就係要用時日咁樣經驗啊堆積埋㗎嚇。但係我仲未浸出味嘛。我唔係咁嘅意思啊，而係嗱，譬如你第一次做黃蓉嘅時候咧。講真嗱，我哋覺得如果個新人嚟講咧，的確係冇令到人哋覺得失望啊。咁我諗呢啲相當難得噶啦。其實你個心理負擔好大噶喎。究竟你演戲方面，你係咪自細至大都好中意扮嘢啊？咁啊唔係喎，我自細咧就即係喺學校入邊咧都有參加啲 talent time 嗰啲咁嘅玩嘅話劇啦。但係就一直都冇諗過自己會入呢行嘅。咁二來咧，當我知道自己做呢個要做劇集時就好興奮啦。咁但係自己又好驚，因為自己真係未做過戲啦，同埋壓力好大啦。就話俾自己聽，只要成功，可能係呢種一時嘅衝勁去俾我做到呢樣嘢啦。咁至於接唔接受咧，就係大家俾我批評啦。初初都好多人彈我或者咩嘢，咁我覺得呢彈我係應該啦，即係俾咗我一種鼓勵同埋。覺得我需要改變點樣去做嘢，咁我諗最大嘅原因就係最好就係可能個故事啦，金庸筆下嘅嘢寫得好好啦，同埋各方面俾我支持。但係咧，我覺得有樣嘢係咁嘅，當你有一個代表作嘅時候咧嚇，咁有時係好，有時係唔好。好嘅地方就係啲人咧就經常都會記得啦，好深印象啦。我諗唔好嘅地方就係佢哋依然係記得到今時今日時隔2年幾都依然係記得呢個劇。咁而至於金庸之後其他嘅角色嘅名啊，或者係即係其他嘅劇集咧，佢哋就好似即係相比之下咧，就好似係冇咁深印象。係啦，咁係唔好嘅啦，當然，但係可能就因為我做呢個角色就比較適合啲啦，咁啊變咗佢哋心目中嘅我咧就永遠都咁刁蠻，咁奀皮，咁啊接續以來咧就有幾個劇集咧，譬如做就算楚留香啦，我都係做一個好刁蠻啊、好活潑嘅女仔啊，咁變咗響呢個性格上嘅距離唔大啊，變咗人有種就覺得你又係做翻黃蓉，但係我都好難講嘅，你個造型係咁上下，你個 character 係咁上下，變咗係幾難去改變人哋對我嘅印象。咁而家唯有希望有啲第二個劇集係令我新突破，係一個突破啦。我諗就係咁樣嗬。如果你覺得嗰樣嘢係好嘅話咧，就食過話翻尋味啦嚇。我諗電視台嘅朋友都會係順理成章就派翁美玲啦係演呢一類嘅角色啦。
但係對我唔係咁好啦。你自己唔中意啊？唔係，即係雖然做起上嚟會容易啊，但係覺得自己咁樣做落去咧，就係進步嗰個速度會慢咗少少。但係咁喎，如果佢派每一個劇集你都係唔同嘅角色啊、唔同嘅性格咧，咁變咗啲觀眾喺心目中嘅翁美玲咧嘅形象係點咧，又會好混淆喎。哎呀，真係麻煩啊！咁啊，可能即係講劇集有分幾種啦。咁最難忘當然係射雕啦，因為喺射雕入邊咧，我的確係受過好多苦頭啦，好辛苦。咁係一種好值得回憶嘅一部戲啦。咁例如天師啊。甚至生鏽橋王啦，呢啲係另外兩種劇集，我比較自己中意啲嘅。因為天師咧，我覺得佢俾我一種劇集就係有可以由一個少女嘅心境去做到一個結咗婚嘅女人，有得發揮喎，即係有得俾你做嘅，有個過程俾你去啦。咁生鏽有兩個角色俾你做啦，好極端嘅兩個角色。咁我覺得呢啲係自己對自己做起上嚟會開心啲嘅。會唔會有啲朋友心目中都會覺得翁美玲咧喺現實生活嘅你咧就好西化嘅喎，一齊嚇。咁但係咧喺熒光幕上面見你咧就係通常都係古裝嘅裝扮啦嚇。咁嗰啲時裝裝扮嘅喺熒光幕上面出現嘅翁美玲係點嘅咧？咁好似又冇乜印象。我第一部就係《夾心人》啦，嗰時同阿秋哥拍啦，最近都啱啱重播喺香港嘅，下晝重播咗啦。咁同埋而家最近啱啱拍完嘅《挑戰》，係唯一兩部時裝劇。你自己中意拍時裝定古裝？講辛苦當然古裝啦，但我自己感覺出嚟咧，應該係古裝係比較適合我啲。同埋古裝咧，可能係可以做到你自己平時冇機會做到嘅嘢，你會喺古裝度做到啦。譬如你會飛啊，好武功啊嗰啲啦，你會做個公主啊，咁即係呢啲係現代生活係冇可能做到嘅嘢嘅。同埋嗰啲古裝嘅服飾啊、頭飾咧，你都係今時今日唔可能戴到嘅嘢，而俾你做到，你係有一種滿足感嘅。咁又係喎，你會唔會係一個唔可以輸嘅女仔嚟嘅？有好多時呢樣咁嘅感覺咧，係可以即係增強你嘅鬥志嘅，就係我唔衰得俾人睇嘅。呢個係我個缺點嚟嘅。唔係優點啊？即係優點係俾你令你更加上進係好嘅啦。但係有一種缺點就係你如果咁樣嘅話咧，當然你每次係成功梗係好啦，但係如果你一失敗咧，你唔知接唔接受到咧，就係另外一個問題啦。咁相反而來，上帝都好錫我，暫時就幾順利啦，一切都。咁同埋要自己又要滿足啦。其實會唔會自細至大咧，覺得自己都好似一切都幾順利咧？係啊，好多人都好錫我嘅。不過我人就好怪，即係有個觀感就係世界冇乜壞人，算係錯嘅。未必嘅，我係話我呢個係錯嘅，即係你唔可以諗住個個都好人嘅，呢個世界冇咁嘅事嘅。但係或者我太過容易忘記人哋嗰啲對我唔好咧，我覺得生水相逢嘅，唔緊要嘅，總之有日你會求翻我嘅咁我諗對自己開心啲嘅。如果唔係記記埋埋呢啲咧，你會好多愁嘅，又驚嗰個又窒嗰個，做嘢好開心，太避忌啊，係咪？如果係咁，我都覺得係嘅。世界上面你話好人咩壞人咩？咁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又係好人又係壞人嘅啫。可能喺人哋嘅心目中嘅我或者係壞人都唔定。係咯，咁你睇你對嗰個人係點樣咯？係咪？或者大家有一啲工作上又好咩都好，唉，即係呢個好難做人，好難做人真係。咁啊，至於你話我係唔係好即係唔輸得？咁我的確承認我係好怕輸嘅。咁呢樣嘢令我鬥心咗好多年。就係自細至大咧，一粒女喺呢個屋企嗰度咧，就屋企人就太錫你啦，仲要壞晒，係咪咧？咁我覺得我係一個好怡形嘅獨生女嚟嘅，因為好多人即係獨生女咧會係好依賴啊，好恃寵生嬌啊，係啦，呢啲係典型化咗嘅獨生女咯。但我冇嘅，完全係唔係呢回事嘅人嚟嘅。我就唔黐屋企嘅，我又好主觀嘅，即係又係我去控制個家庭嘅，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太過獨立啦有時。會唔會係同自細家庭環境有啲關係咧？我覺得完全我性格天生我係咁曳嘅，可以嘅媽媽冇法子純嘅呢個女咁咯。嗱，好怪一樣嘢啦。平日我見你影相啊，或者係甚至乎喺熒光幕上面見嘅你咧，雖然有時會帶啲刁蠻嘅性格啦，但係都係一個好典型一個少女咁樣嘅，即係會係好女性化嘅。咁但係其實我發覺，如果同你傾落偈啊，或者有時見到你嘅出現啊咁。俾我感覺咧，你又有男仔頭嘅一面嘅喎。我係好唔適合做呢行嘅一樣嘢。第一，我好怕化妝。第二，我係一個最唔扮靚嘅女仔嚟嘅。
嘅，所以我覺得契家姐都話佢你唔適合做呢行嘅，我覺得你點可以咁嘅身世行出街㗎？我跟住係我話我冇法子，我話我2年半前去翁美玲同今日都係一個人嘅啫，我唔可以因為我做多咗嘢就要改變我以前嗰種嘢，同埋有好多以前嘅我仲係今時今日好回味嘅。變咗即係我係屬於幾懷舊嘅人。嗱，會唔會喺你工作咗呢2年幾3年之間咧？咁你要回顧翻自己啦。嗱，你頭先講過你話你2、3年前嘅你同今日嘅你都係依然嗰個你嚇。咁但係會唔會再諗真啲，自己喺生活方式啊，或者係處事啊、對人啊，一切有冇變到？生活方式就冇，我依然好似以前我中意咁，我放出街就係咁。我中意喺街邊食嘢就會喺街邊食嘢。咁啊，但係講啲處對人嘅咧就有少少啦，因為以前我咪話過我好壞人嘅呢個性格，但係有好多時啲人即係人啊，只可以俾人呃字嘅啫。第2次你可能會諗心啦，第3次又唔得，我唔可以再俾人呃嘅，即係你會咁樣落去咧。同埋呢個圈子會發覺啲人真係好現實嘅。咁變咗佢要現實嗰時候咧，你對佢嘅態度亦都要開始現實。我覺得唔係一個好好改變，但係冇法子，一定要。咁啊，今日我哋繼續同翁美玲傾偈啦，咁亦都係最後嘅一朝早啦。尋日咧，翁美玲就講到，佢話佢加入咗娛樂圈工作呢2年半之間呢，就發覺自己性格方面呢，的確係有啲嘅改變嘅。咁不過呢啲改變呢，就係應該咁變嘅吓，個個都係咁樣噶啦。咁或者今日我哋繼續呢個話題啊。其實會唔會呢？世界根本就係咁嘅，社會上面嘅人係咁樣噶啦。可能我離開咗香港有成8年啦，即係有少脫節啦。對於即係香港人嘅生活習慣啊，或者佢哋處事態度啊，同埋喺外國就完全唔需要有呢啲咁嘅避忌啊。就係2個世界嚟嘅。所以話未必係因為淨係電視台先係咁樣嘅。當然可能可以咁話啦，即係根本香港嘅社會就係咁樣。可能係我自己停頓咗啫。係都有啲原因喎，真係。嗱，我亦都聽人講咧，翁美玲咧喺電視台嘅工作嘅你咧，係一個好獨來獨往嘅女仔嚟嘅，即係唔興話所謂埋堆咁樣嘅。冇法子啦，可能大家工作時間嘅問題啦。咁同埋我一直以為喺劇集咧就係比較同啲男藝員多啊，或者前一輩嘅藝員多啊，咁啊變咗同女藝員嘅混合咧就大家機會少咗啦啲活動。咁啊變咗電視台嘅真正嘅朋友就冇咁多。但係會唔會翁美玲你係一個可以同男仔玩埋一堆，玩到癲晒，即係冇性別分嘅人，就多過同女仔行埋一齊？事實男女上嚟講都係朋友嚟，我冇話特別去話去揀個男藝員做朋友啦。咁但係呢個圈子好怪嘅，當你同個男藝員玩得太熟嗰時咧，就會有好多不必要嘅新聞走出嚟噶啦。咁啊，初初我唔會話咁樣去介意嘅，但係而家發覺真係唔可以，即係呢度唔係英國，你唔可以咁樣去做。即係要避忌下啦吓。我諗下，即係經過2次嘅教訓，我諗應該有個應該係識得點樣做嘢。不過我諗係嘅，如果見到個靚嘅女仔同一個靚嘅男仔走埋一齊咯，佢哋又咁好朋友咯，咁當然係好容易令人聯想起，佢哋唔知係咪拍拖呢咁樣，咁啊久而久之都當咗係咁樣啦。但係喺我心目中可能只不過因為我女朋友少一仔啊，我係當佢一個朋友咁樣啦。至於出邊啲朋友咧，我就因為我離開香港好耐啦，好多都去咗第二度嘅，咁剩翻嗰啲咧就你知朝9晚5啦。係啊。咁我哋啲生活就唔係朝9晚5嘅，直情好唔正常。我哋放工3點鐘放工啊，揾邊個玩啦？冇人睬你嘅，只係揾翻啲朋友人玩。即係咁多年嚟咧，你又會唔會回想翻咧？會唔會係因為自己喺電視台工作啦？咁而家你係一個眾目睽睽嘅人物啦，亦都係好多朋友嘅偶像咁樣啦。會唔會亦都係因為咁嘅原因咧，係影響到你嘅私生活嘅？譬如以前去 disco 跳舞好平常啫，但係而家你就會覺得，咦，可能要着靚啲啊，或者係今晚同邊個去啊咁樣咧？我諗我冇嘅，即係我就好多時會應酬方面，我唔係咁中意應酬。但係個唔應酬嘅原因係得一個啫，因為我怕化妝，都係呢個老原因啊。因為我覺得如果我應酬咁，你點都要去着翻件靚衫，梳翻個頭化個妝，我覺得唔需要太多時間嘅。有乜咁懶㗎？扮靚都。所以我新年啊，
聖誕節前夕嗰啲咧，我收到工我就喺屋企瞓覺，咁佢哋打翻嚟啦，喂你 disco 啊，唔好啦，啱啱落咗妝啫，又要我化妝，唔去啦唔去啦，即係我寧願唔去啊，都唔寧願化妝嘅咁樣嘅咧，真係太過分嗰陣時。咁啊，平時如果好普通嘅 disco 咧，我就即係咁嘅樣，我點樣衰樣佢咧？嗱，我諗咧，呢幾年間咧，我哋都會知道好多關於翁美玲嘅愛情方面嘅一啲故事啊、啲報道、一啲消息咁樣啦。好怪呢行好多嘢咧，就因為我初入呢行咧，咁啊識到湯鎮業啦，咁就會由冇嘢寫到有嘢啦。咁然之後你唔通要否決呢個咁嘅？唔係好難講嘅，呢個圈子嘢就係咁，好多時咧分分鐘咧就因為佢哋啲記者寫到冇嘢寫到有嘢，有時又會有嘢寫到冇嘢嘅喎，即係我都唔識講嘅。不過我諗咧就即係大家都有大家嘅工作崗位啦嚇，咁大家都想做好自己嗰份啦。咁我諗都會應該有啲原因先會有人寫，同埋即係多少都係有啲原因嘅應該嚇。咁你唔可以話零開始寫到有㗎，係咪？咁啊，我就第一部戲就13倍啦，咁啊大家熟咗，咁佢又對我幾好啦，咁就開始咗呢個朋友啦。咁就開始俾人寫啦，寫到今時今日。咁好多人都繼續問呢個問題嘅，咁我哋之間嘅感情咧就好俾人嘅感覺就好撲朔迷離，係啦，好曖昧添啊！因為好多時咧，我有好多新聞走出嚟啊，爆出嚟啦，同埋好多人就會成日懷疑我哋之間嘅事嘅，因為我覺得大家仲係後生啦，佢有佢嘅工作啦，我有工作，我覺得大家只可以話俾人聽，我哋係咁朋友嘅關係之間嘅啫，因為呢個行業你係唔可以即係話我哋結婚啦，咁就話結婚，即係好多嘢係需要去考慮到嘅，同埋佢仲有好多佢自己選擇嘅餘地啦，咁我亦都有自己嘅選擇嘅權利喺度嘅，所以將來係點冇人知道，只要大家而家開心就算啦。咁啊係，但我諗咁多記者朋友中意寫你嘅原因咧，就係我諗同我諗法都一樣，就喺我哋心目中嘅翁美玲同埋湯鎮業咧就好登對㗎，真係行埋一齊係會好登對嘅一 pair 嚟㗎。咁都唔係嘅，好多嘢就我哋做呢行咧，個個都冇話登唔登對嘅。你譬如我同第二個行埋一齊，你睇得多你又順眼咗嘅啫，我覺得係。其實嗱，亦都有個咁嘅講法，就係話係電視台咧專登安排你哋走埋一齊，係當金童玉女咁樣嚇，係以便宣傳嘅咁。其實咧就當你冇咁嘅事嘅咁樣，即係可能有人會咁講。但係佢哋誤會咗，因為我同佢永遠都冇，即係從來未拍過部戲嘅喎。So far 13妹咧都係佢同阿盼盼一 pair 啫喎，完全同我冇關係。係又係喎，講翻轉頭又而家。所以咧我都唔明白啲人點解會將我哋兩個擺埋一齊講嘅成日。但係我就唔係咁中意啦，因為我覺得公私要分明啦。好多時譬如訪問我就一定會涉及到佢啦。哦，咁啊係。佢剪彩會楞到我啦，我登台要楞埋佢，我覺得呢啲唔需要嘅。嗱，譬如喺呢一方面，你會唔會係好信緣分嘅安排咧？嗱，譬如你而家就講啦，就即係呢個只不過係一個普通嘅朋友咁樣。咁但係有時啲緣分嘅嘢就係咁樣嘅嘞噃，你走都冇得走嘅喎，唔似睇下又似嘞喎，好信緣分嘅，我會發覺突然間或者分分鐘會殺出個情感講出嚟都唔定，或者有個哇好正個女仔行咗出嚟，或者比我更好嘅，咁當然會覺佢會好明智嘅選擇。所以我好信緣分嘅，我唔會勉強一樣嘢或者強求。你選擇人，人亦選擇你咁嘅嗰樣嘢啦，你好公平嘅。咁譬如話喺呢方面咧，你會唔會係一個好向往家庭生活啦？又或者係我覺得女仔會有啲年齡係會咁嘅，會幻想自己快啲結婚啦，快啲有 BB 啊，係做媽咪有個家庭啊咁樣咧。你會唔會曾經幾何都即係有啲咁嘅幻想？好多年前啦，想當年，哇，想早熟㗎，18歲啫，哦，嗰時就好恨嫁嘅，唔知點解，可能壓迫力咧，屋企嘅家庭壓迫力，即係，媽咪乜都要管我，因為我即係我好自立啊嘛人，乜嘢都要管我，真係唔得啦，我要嫁鬼咗佢咁啊，媽咪可以理唔到，係喎，一個好辦法喎，但係到今時今日，就覺得當日係錯嘅，好似我都冇行呢個錯誤嘅第一步，咁啊，發覺今時今日咧，反而就唔想結婚住，即係我覺得我仲有人生有好多個旅程俾你行到嘅，我覺得結咗婚嘅人就一定會定咗性落嚟啦，好多嘢你唔可以做噶啦，咁而家未結婚咧，你仲可以做好多好放肆嘅嘢，自由自在噶嘛，獨來獨往。你會唔會一個事業心又好重嘅女仔咧？呢個要睇我自己嘅心境。
點解咁樣？我好怪嘅，即係我好情緒化啦。我呢5分鐘可能好事業心強，話我要做10樣嘢咁，定呢5分鐘，哎唔做啦好煩啊，翻英國啦。即係我會咁樣嘅，同埋我嗰剎那可能會真係做到嘅。正如我當日翻嚟香港，我就係憑嗰5分鐘嘅勇氣，咁我就拋棄英國一切翻嚟香港。所以我好驚呢種5分鐘嘅決定，情緒化得咁緊要嘅，其實。所以我好驚自己嘅，有時嗰剎我真係好驚突然間話我唔做 TVB 啦咁。哎呀，咁你話突然間話我聽日嫁啦，咁又得嘅喎。係咯，不過啲嘢好難，啲嘢要揾人要先得。會唔會你自細至大嘅性格都係咁？因為係入咗電視台工作都係咁。嗱，因為我自己感覺咧，我認識喺娛樂圈中嘅朋友咧，大家都好情緒化㗎。即係通常唔知明呢個咪就係特點咧，我都唔知啦。係咪即係一定要情緒化嘅人先做得電視工作？咁我唔敢講啦嚇。咁但係多數人都係咁情緒化。我諗可能香港人嘅生活咧係比較緊湊啦，心理壓力大咗，咁形成呢個人好 nervous 啊，好緊張啊。咁另外個問題就係做呢行，因為你會演唔同嘅角色啦。咁如果呢下接唔到第二個角色走出嚟嘅話咧，你會自己好混淆喺角色之中。咁情緒化有好有唔好嘅，有時你能夠控制到就冇所謂啦。但有時如果你控制唔到咧，你會拍戲都會好情緒化嗰時咧，你變咗你做唔到出嚟嘅好多嘢。我就試過啦，就會好猛嘅，冇嚟咁簡單嘅劇情咧做唔到，但係你就因為你自己本身你好多私人嘅事喺你入邊屈住，係唔好嘅。其實要完全投入嘅喎，真係。係，仲要我覺得應該完全投入嘅，因為你投入咗咧，你好多小動作你係好自然做出嚟嘅。當你唔投入嗰時咧，你只係喺度交緊對白。但係我覺得好慘㗎，有時。如果你個人係唔開心嘅話咧，就係唔開心㗎啦嘛。但係因為做呢一行啦，你係要俾個樣人睇，你仲要係扮另外一個開心嘅樣。係啊，好難啊，就有時其實覺得自己可能功力仲未夠咧。但係譬如好似阿發哥咁啦，佢無論開唔開心都好，佢係演起人咁投入，我覺得呢係佢嘅功力。而我哋咧仲未做到咯。個境界係咪？個境界係好難嘅，我覺得。你唔開，好似話你唔開心就唔開心嘅。係咯。你點可以走入廠做到好開心咧？或者譬如你好憎呢個人嘅，想殺死佢嘅，咁但係你入廠你要做佢嘅情侶喎，你都唔知殺死佢好嘢點？係啊，陰公啦！你點睇自己嘅自己？你會唔會係想譬如話擺5年、10年咁落去，又或者你有第啲嘅新計劃咁樣？我好順其自然咧，我覺得好多嘢唔可以勉強嘅。你係咩材料就去到邊度。話你咁好自量，我點樣接上去講好咧嚇？因為我諗好多朋友心目中嗰種美齡條件都係相當之唔錯咯。都唔係想點啊？係嘅，即係我人咧就好在有一樣嘢好，就幾自量，即係知道自己只可以去到邊度，唔能夠滿足。同埋覺得自己我仲可以去啲嘅，咁就去放進去做。我覺得人可以咁樣係應該好啲。咁譬如話好似睇得好通㗎嘛，咁樣。咁你睇你自己咧，係應該去到邊咧？如果係咁講，我覺得即係好多人會覺得你幾好啊！呢2年幾好順利啊，一切都應該咧就好開心好滿足啦。但對我嚟講咧，我覺得只不過起步啊。可能年紀問題，雖然我唔係老，好明顯啦但係人嘅成事會話俾你自己聽咧，呢行如果你唔努力嘅話咧，永遠都有人代替你。係。如果你滿足嘅話咧，你就已經係退步緊㗎啦。咁所以你就要做咯，搏命去學嘢咯。咁對我嚟講，只不過起點，同埋又自己咧同好多啲前一輩人做戲咧，覺得自己實在好多嘢係唔得㗎，都謙虛喎，唔係自量。咁我諗係任何一件事都係啦，學到老做到老，做到老學到老咁樣嗰種啦。咁我而家咁睇你咧，你個人都好似幾樂觀喎又。樂觀係咪因為情緒化呢一刻啱啱至咁樂觀啊？我樣似樂觀，係好多人咧就悲觀。喺我角色之中咧，因為永遠都演一個好活潑、好無憂無愁嘅女仔嚟嘅，譬如公主啊呢啲，即係唔使憂米、唔使憂柴嗰啲人嚟㗎啦嚇，又做埋啲好幾廿個男人中意你嗰啲，要幸福到暈嗰啲女仔咯。即係真正嘅自己咧，可能就唔係咁樣嘅，完全係好中意靜嘅有時。
哇！我又聯想唔到喎，我只係可以聯想到翁美玲喺 disco 度跳舞跳得好開心個樣啫。講真就，我會嘅，嗰剎那我會好忘我嘅，即係我會去 disco 咧，我唔 mind 一個女仔走出去跳，因為可能英國係咁樣咯。係啊係，冇人話你㗎，你一個女仔個個都係咁自己跳啊嘛。但呢度唔得，我哋要揾個 partner。咁又要揾人陪你去廁所，咁呢啲嘢我覺得係咪一定需要嘅咧？係啊係啊，你講真係真，女仔多數你去唔去啊？你去唔去啊？問完咗問完又冇人去，咁我都唔去住啦。你要拉大隊㗎係咪？我唔知點解。咁你係一個中意獨立嘅女仔，係咪？直情係好獨立嘅女仔。喂，咁會唔會自己嘅生活都係中意一個啲好獨立嘅生活咧？即係未來嘅日子裏邊，唔會有一樣嘢，我覺得女人硬叻都好叻。都應該有硬叻個男人去控制你，呢個係糯米糍粑嘅，咁又啱喎，真係嘅道理嚟嘅。因為女仔始終你係點樣講，上帝係咁樣做出嚟噶嘛。譬如我自己有90分啦，好叻都好叻，我都希望我男朋友100分。哇！99分得唔得啊？啊，唔好啦，哇，要求高啲啦。咁啊，係咁樣嘅。我希望你會揾到嚇緣分啦，等緊嗱，事業同埋緣分，我都希望你係得到即係更滿意㗎啦，好冇？多謝你先。我諗個個女仔都係咁嘅，當你後生嗰時，你會幻想好多呢啲嘅嘢。會唔會遲啲要妥協啊？即係到我30歲嗰時冇人要，越嚟越低，算啦，49分都要啦，咁唔合格都要啦。咁我希望仲係100分嘅時候你就揾到啦，好冇？多謝先。咁好多謝翁美玲咧，呢2日同我哋把歌談心㗎。咁